要通過呢條視頻嚟揾 Andy 買中山遠洋繁花里嘅單位，直接幫你哋全部首期啊，全部真實㗎，唔係氹你啊！大家好，我係 Andy 啊。咁我而家企過呢個位置咧，係中山嘅遠洋繁花里啊。咁呢個盤咧，目前喺中山嚟講，可以話係最 hit 嘅一個盤嚟㗎啦。咁佢嘅熱度咧，甚至係蓋過隔離嘅華發觀山水啊。點解呢？因為咧，佢而家目前係取消咗呢個團購費嘅，咁而家係新推出咗一個低首期政策啊。咁好多觀眾朋友就會問啦，低首期究竟有幾低呢？咁包括而家係在售緊咩單位積數啊？咁又有乜嘢樓層嘅單位戶型可以做到低首期呢？咁今日 Andy 咧就嚟同你哋一一揭曉。咁我而家咧就嚟到呢個售樓部入邊啦。咁可以睇翻我哋而家嘅沙盤狀況先，可以見到咧而家嘅一期同埋呢個雲峰組團咧係已經賣晒㗎啦。咁我哋而家主推嘅咧就係呢個江聯組團，係54棟同埋56棟嘅，仲有呢個57棟嘅小部分單位啊。但係57棟咧，佢主打係兩房嘅話咧，佢係唔做低首期㗎。所以今日咧，我哋先唔講57棟，而家54棟咧在售緊嘅係89平嘅3房1衛，100平嘅3房同埋109平嘅南北通雙露台嘅3房戶型啊。咁另外咧，仲有一個119平嘅4房喎，亦都係南北通戶型嚟㗎。可以做低首期嘅咧係89平同埋100平嘅。咁佢哋嘅首期咧係只需要3萬就 OK 啦。咁如果你係想要109平或者係119平嘅咧，但係又要低首期嘅話咧，咁就只有4樓或者4樓以下先可以做到。所以咧，我係建議留意翻89平同埋100平嘅單位。咁再講翻我哋視頻嘅開頭啦，凡係經過 Andy 視頻入嚟買剛才我所講嘅單位咧，都會幫你哋墊全部首期喎。咁我哋而家咧再講翻56棟啦，而家56棟在售緊嘅咧係95平同埋98平嘅3房2衛，同埋116平、118平嘅4房2衛啊。咁同樣可以做低首期嘅咧係95平、98平嘅戶型。咁而家值得注意嘅一點就係54棟8樓以下嘅單位咧，首期只需要2萬㗎咋。好啦，咁我就溫馨提示一下啦。凡係經過 Andy 過嚟買54棟或者56棟嘅單位呢， Andy 都會幫你哋墊首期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講完佢呢個在售單位同埋低首期嘅戶型呢，就出去屋苑睇下佢周邊嘅情況同埋一個園林環境啊，一啲施工嘅情況究竟係點嘅先。咁我而家咧就行出咗售樓部呢邊啦。咁喺售樓部嘅隔離咧有一間生活超市喎。咁聽講呢個超市咧係5月1號先係開業嘅啫。咁 Andy 咧今日都係第一次過嚟啊，我哋入去望一望先。嗱，可以見到好多業主咧應該係已經收工噶啦，同埋好多小朋友已經放學噶啦。其實呢度入邊咧都幾多人下嘅。咁可以見到話呢個超市嘅門面咧，的確係好似有啲簡陋，可能係因為剛試營業冇幾耐啊。咁大家可以望到佢收銀嘅地方咧係有呢啲煙酒嘅。咁中意食煙啊、飲酒嘅朋友就有福啦，唔使行到咁遠去買啊。入嚟再望下。咁其實呢度入邊咧，的確係俾 Andy 一個好大嘅驚喜啊！我以為係最多係嗰啲士多仔嘅啫，冇諗到佢呢度真係好似做到呢啲商場咁大啊！嗱，再入嚟望一望。可以見到咧，佢呢度咧全部都係做晒分類嘅喎。一啲家居用品啊、生活用品啊、飲料啊呢啲全部都係幫你分類晒㗎啦。咁嗰邊咧係仲有一啲乾貨嘅，我嚟睇下。一齊。仲有呢啲乾貨。咁 Andy 望咗望啊，佢呢度啲價錢咧真係比較親民㗎。你睇下，八寶粥呢啲乾貨咧都係8蚊8，同香港咧簡直冇得比。咁再繼續望下。嗱，呢啲零食啊、飲料啊，全部都係幫你整好晒㗎。包括咧，仲有蔬菜同埋一啲生鮮喎。可以睇佢啲蔬菜，其實咧都係幾新鮮下嘅。咁我而家係下晝嘅
5點，差唔多6點啦，可以見到佢蔬菜咧係好新鮮㗎，而且佢都係比較平，可以見到佢呢啲油麥菜啊都係2.9蚊左右嘅啫。咁如果係你早上早啲嚟嘅話咧，佢會仲新鮮。咁呢一邊咧就係一啲水果啦，即係基本當季嘅水果咧都係比較齊全嘅，而且我而家聞到真係好香嘅一啲果味啊！好，後面咧就係買一啲海鮮啦。目前嘅話咧就係有呢啲魚嘅，仲有啲豬肉啊都喺呢度噶啦。咁可以話咧呢度所有嘅一啲生活嘅基本所需咧都係喺呢個超市嗰度，唔使你再話去好遠嘅地方去買噶。咁呢點咧 Andy 亦都係覺得好值得推薦嘅。好啦，我剛才咧就喺超市出嚟啦。咁嗰邊咧係有一個直通巴士嘅。咁其實咧可能係會有好多觀眾朋友會問啦，住喺呢度會唔會好偏僻啊？咁其實唔會噶啦。嗱，你睇下喺呢條路一直過去咧，其實佢係有好多啲農莊嘅。如果你住喺呢度嘅話咧，係會食到真正嘅農家菜啊！咁 Andy 平時過嚟拍攝咧都食過幾次啦，味道真係可以噶，我覺得。咁除此之外咧，呢邊啊仲有一條商業街喎。咁呢邊可以見到啊，嗱，呢個咧就係港澳直通巴士啦。咁佢係每日有班次係直通香港嘅太子荃灣嘅，係去到香港境內嘅喎，唔使再轉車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講完屋苑出面嘅一個周邊嘅一個情況啦，我哋而家就入去睇下呢個屋苑嘅園林環境啦，同埋一啲在售嘅情況先。咁剛才 Andy 咧行咗一圈啦，可以見到咧佢呢度嘅園林綠化咧都係做得綠化率係比較高嘅。咁包括可以見到佢呢啲樓間距咧，亦都係 OK 嘅，唔算話好密啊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睇完呢個園林啦，我哋而家上去呢個54棟，就喺嗰邊。我哋而家上去睇下佢嘅在售單位。咁而家咧就出咗電梯啦，可以見到咧佢呢度係2梯4戶嘅一個設計嘅喎。咁呢邊咧係有2間，咁嗰邊我嘅左手邊咧亦都係有2間嘅大面積嘅。咁我而家咧就從呢個細單位開始講起先啦。嗱，細單位咧佢就係89平，係做咗3房1衛嘅。咁而家呢個戶型咧直接就係一個交付標準嚟㗎啦。嗱，可以見到咧佢呢個防火門啊，亦都係3合1嘅指紋密碼鎖，都係交付俾你㗎。咁我嘅右手面咧就係呢個入戶玄關啦，係做咗個鞋櫃位。可以見到佢呢個長度咧其實都 OK 㗎。即係算大㗎啦，對於89平嚟講，咁呢個空間咧，亦都可以放更多嘅鞋啊，更多嘅雜物都係冇問題㗎。咁入嚟睇翻我哋呢個空間先，咁佢係一共係一個3米半嘅一個開間啊。再睇翻佢廚房呢個位置啊，餐廳呢個位置先。咁其實呢個位置咧，佢可以擺張長台，4個人到6個人嘅長台或者一個圓台咧，都係冇問題㗎。咁再睇翻我哋嘅客廳。呢個客廳亦都係3米半開間嘅，咁放得一個50寸或者55寸嘅電視都係冇問題。咁呢邊咧再放翻張3人嘅沙發，咁1家3口、1家4口用呢個戶型咧，其實係冇問題㗎，唔會話太逼仄啦。咁其實我覺得89平嗰個戶型咧係比較剛需嘅喎。再望翻我哋對面嘅廚房先。廚房嘅話咧，佢係一個 U 型嘅設計嚟嘅。咁我左手邊咧同樣做咗個明窗設計，係俾你通風用㗎。咁見到呢個廚房3件套咧係方太嘅，到時交標咧都係有㗎啦。咁而且咧佢呢度有一個比較好嘅點咧，係預留咗個冰箱位俾你。咁其實有好多嘅單位，即係其他樓盤啦，89平嘅話，佢廚房係比較細，係唔會留呢個冰箱位俾你㗎。所以 Andy 咧係比較中意呢個點嘅喎。咁睇翻我哋嘅露台先。咁呢個戶型咧，其實係一個西南向嘅，係再偏西少少。咁有點要注意嘅係咧，嗱，可以望到佢呢埲牆咧係比較厚嘅。其實呢埲牆咁厚嘅話咧，可以幫你擋咗一部分嘅一個西斜嘅太陽光啊。咁我哋而家咧其實係下午㗎啦，可以感受到呢個周圍咧，其實冇太多嘅太陽光係照到入嚟㗎。所以咧，無論你話夏天啊或者下晝嘅話，其實佢都唔會話有太嚴重嘅一個西斜熱啦。咁正對住嘅咧，就係可以望翻我哋呢個出面嘅一個景色啦。
咁如果天氣好啲嘅話，仲可以望到呢個遠處嘅呢個江景啊。因為今日咧係落雨，所以個天咧有啲灰蒙蒙。咁入嚟睇翻我哋呢個休息區先。咁喺我嘅右手邊咧就係呢個公共衛生間啦。咁呢個衛生間嘅話咧，中規中矩啦，佢其實咧空間都係足夠用噶。咁我嘅左手邊咧就係做咗一間客房嘅。咁呢間客房嘅話，佢空間都係 OK 噶，足夠可以擺翻張1.5或者1.8嘅床都係冇問題嘅。咁仲有多餘嘅空間喺呢邊可以擺翻個衣櫃都係冇問題嘅喎。咁對面咧仲有一間房。咁呢間房嘅話咧，相對於就比剛才個客房要細啲啦。咁呢個咧係贈送一半面積俾你嘅。咁 Andy 目測咗下咧，咁呢度係可以擺張1.2嘅一個床嘅。咁另外咧仲有剩餘嘅空間啦，就喺呢邊啦，可以擺個細啲嘅衣櫃啊，個書台或者梳妝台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喎。咁最後一個咧就係呢個主人房啦。呢個主人房咧就大好多咯。咁佢呢個位置咧係完全可以擺翻張1.8或者甚至係2米嘅床都係 OK 噶。嗱，咁同樣呢邊咧再擺翻個大啲嘅衣櫃都係 OK 噶。咁睇完呢個89平嘅戶型咧 ，Andy 就覺得呢個戶型嘅話咧係比較適合一啲細家庭啊，或者人口比較少嘅家庭去使用嘅，都係滿足到噶啦。因為佢呢個戶型咧總體嚟講係比較剛需嘅。咁如果係屋企人口多嘅，或者係想要啲大3房嘅話咧，就喺隔離。咁畢竟呢個89平咧係一個衛生間嘅，咁隔離呢個100平嘅話咧，佢係有2個衛生間。而家咧就嚟到100平嘅，做咗係3房2個衛生間嘅戶型啦。咁其實呢個戶型嘅話咧，同剛才嗰個89平咧係差唔多嘅。咁裡面嘅空間咧，同埋佢係多咗個衛生間嘅，就係一個加大版嘅個戶型嚟嘅。可以見到咧，佢入門一樣係做咗一個鞋櫃位俾你嘅，一樣呢個防火門咧都係膠標。可以見到啊，佢呢個空間嘅話，佢而家係有一個3.8嘅，係比剛才要大好多啊！其實覺得係整體嚟講咧係舒服好多。咁咧再望翻我哋呢個餐廳位置先啦。餐廳位置咧，佢亦都係可以擺張6個人嘅餐台，都係完全冇問題噶。咁廚房咧亦都係一個 U 型設計喎，但係呢個廚房咧亦都係比剛才嗰個要大好多噶，闊落好多。甚至佢呢個冰箱位咧，剛才嗰個最多係擺到單開門冰箱嘅啫，但係佢呢個咧係完全可以擺到一個雙開門冰箱嘅。再睇翻我哋嘅客廳先，睇翻呢個客廳啦，客廳咧佢係3.8嘅，比剛才嗰個要大啦。咁可以見到佢其實呢度咧係可以放翻一個3到4人嘅沙發係冇問題嘅，包括咧佢仲可以放一個60寸到70寸嘅電視都係完全足夠噶。咁再睇翻我哋嘅露台先。露台咧係比剛才有89平要闊落一啲㗎，但係咧佢呢度嘅話咧就可能會有少少西斜熱啦，因為佢呢邊咧係冇遮擋㗎啦。但係佢呢邊睇景咧或者係更靚啊！嗱，你睇下呢個日落幾靚，而且咧佢呢個陽台雖然佢唔係話南北通啦，但係可以感受到我企喺度咧都係比較舒服㗎。咁睇完客廳、露台同埋廚房啦，我哋再講翻我哋嘅休息區，睇下同剛才有咩唔同先。呢度咧一樣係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公共衛生間啊。咁接下來咧就係呢一間房啦。呢一間房咧同樣係贈送一半嘅面積嘅喎。咁呢間房咧就都係細少少㗎啦，亦都可以擺張1.2嘅床嘅，同剛才嗰個咧係一樣嘅。咁對面呢個咧就係一個客房啦。呢個客房嘅話咧，佢可以擺張1.5嘅床或者1.8嘅床都係冇問題㗎。亦都可以俾你擺到呢個梳妝台或者一個衣櫃㗎。咁最後一間咧就係呢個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咧佢係做咗一個套間嘅設計嘅，就喺呢度。咁係做多咗一個衛生間俾你㗎。可以睇翻啦，佢呢度空間嘅話咧，其實都係足夠使用㗎啦。擺翻張1.8嘅床咧都係完全 OK 㗎。咁呢邊咧仲可以放翻個衣櫃喎。睇完呢個100平嘅戶型咧，其實佢係比較適合大家庭嘅。咁佢係多咗一個洗手間嘅，咁就係一個89平一個加大版啦。咁54棟咧，呢個戶型咧就介紹得差唔多啦，仲有一個56棟喎，我哋而家行過去睇睇先。咁我而家
家咧就上到嚟56棟呢度啦，咁可以見到呢度大概嘅一個施工情況啦。嗱，佢呢啲地磚啊同埋其他七七八八嘅咧都搞得差唔多噶啦。咁預計係6月底就可以交樓咯喎。咁呢個56棟嘅話咧，佢都係一個2梯5戶嘅一個設計嘅。咁喺我嘅右手邊咧，就係一個95平同埋一個118平嘅一個單邊位。咁喺我嘅左手邊咧，就係116平同埋一個2間98平嘅一個單位啦。98平咧，佢係一個鏡像嘅。咁我而家做低首期嘅咧，就係呢個95平同埋98平嘅戶型。咁95平呢個戶型咧，就係呢度賣得最火爆嘅一個戶型嚟嘅。咁點解咧？嗱，首先鏡頭跟住我哋睇下，呢條走廊咧就係屬於95平獨有嘅，到時候咧係單獨全部送俾你嘅面積。其次咧，佢呢個戶型咧係東南向㗎。咁最後咧，佢呢個戶型咧係實用率比較高嘅。咁我哋而家企嘅呢個位置咧就係95平嘅戶型啦。咁首先可以見到啊，嗱，佢呢個交標咧其實同54棟係冇區別嘅。咁入門口嘅右手邊咧就係一個入戶玄關啦，俾你放鞋櫃嘅。咁指紋密碼鎖咧仍然都係交標嚟嘅。咁可以見到啊，佢呢度成個戶型咧，同傳統嘅戶型係唔一樣嘅喎，大家可以留意到，佢係將3間房係分成咗兩邊嘅，所以咧係你見到係冇走廊位㗎。咁講翻喺我嘅右手邊啦，嗱，呢個就係個餐廳嘅位置啦。其實同其他戶型係一樣嘅，廚房同埋餐廳，但係我嘅右手邊咧就係做咗個長輩房啦。因為一入門口咧，佢呢個就係做咗個公共衛生間。咁呢個長輩房嘅話咧，其實都係四正㗎，放翻張1.5米嘅床咧都係完全冇問題，而且咧佢採光都係特別好嘅喎。咁窗外咧就係望翻我哋嘅園外景啦。而家行翻出去再睇翻其他格局先。嗱，咁可以見到佢公共衛生間咧一樣係做咗乾濕分離㗎，只係佢而家揾緊工，仲未整好。咁再睇翻我哋呢個廚房先啦。廚房嘅話咧，佢亦都係其實唔細㗎，比89平嗰個廚房要大少少。咁到時候嘅話咧，你可以見到到時交樓嗰陣咧，其實係有一個抽油煙機同埋一個廚房3件套係交標交俾你嘅。咁呢個開間客廳嘅話咧，佢係一個有一個3.6米嘅一個空間㗎，其實係足夠一家人使用㗎。咁再望翻我哋嘅大露台啦。嗱，剛才我講到呢個戶型咧，佢係東南朝向嘅。東南朝向佢有一個特點咧，就係冬暖夏涼啊。咁大露台咧，亦都係比較闊落嘅喎。睇翻我哋而家嘅園外景啦，可以見到佢而家天氣比較好，望翻出嚟咧都係比較好睇噶。咁雖然係話呢個戶型咧，佢係冇雙露台啊，但係可以見到打開呢個大門同埋呢個露台呢個門咧，佢其實都係好通風噶，可以感受到佢呢個風都係比較涼爽噶。咁最後呢邊咧，就喺右手邊。就係另外一間客房啦。呢間客房嘅話咧，同剛才嗰個長輩房咧係差唔多嘅，都係一樣嘅。咁其實可以擺翻張1.5米嘅床咧，完全都係冇問題㗎。咁仲有其他嘅剩餘嘅位置咧，俾你擺梳妝台啊、書台啊，同埋一個衣櫃都係冇問題嘅喎。咁對面呢個咧就係一個主人套間啦，同樣 set 咗一個主人衞生間俾你嘅。佢個空間咧都唔細㗎。跟住咧，主人房呢度亦都係中規中矩㗎，可以擺翻張1.8米嘅床係完全 OK。咁可以見到佢呢度成個採光都係非常之好嘅喎，而且佢呢度係而家仲未有開燈嘅情況下，咁出面嘅景色亦都係非常好睇㗎。好啦，咁而家睇完咧95平呢個戶型，又唔知你中唔中意咧？咁另外剩翻一個係做低首付嘅，就係一個98平啦。我哋而家過去睇睇。咁我而家嚟到呢個98平咧，佢其實同54棟嘅100平咧係差唔多嘅。咁唯一有少少唔一樣嘅咧，就係呢度嘅朝向啦。咁呢間咧佢係朝南向嘅。咁再睇翻個整體格局啦。同樣入門口咧，亦都係做咗個入戶玄關嘅。好啦，咁再睇翻我哋嘅餐客廳啦。咁佢呢個咧就係傳統戶型啦。咁客廳嘅話咧，佢係有一個3.7米嘅開間嘅。咁整體嚟講都係比較闊落㗎。咁再睇翻我哋嘅廚房先。廚房嘅話咧，佢就係比剛才嗰個95平咧係大啲嘅。同樣咧，佢預留咗一個雙開門嘅冰箱位俾你啊，同埋一個廚房3件套咧，到時都會準備好晒㗎啦。最重要嘅一點就係喺我哋嘅露台啦。我哋出嚟睇下。
咁可以見到我哋嘅露台咧，因為我哋呢個朝向係正南向嘅，西邊咧就喺右面喎，所以佢剛好係而家下午呢個點咧會有少少嘅西斜熱啦。但係咧，佢係完全係曬唔到呢個客廳入邊㗎。咁其實呢個露台咧可以作為一個生活嘅晾曬區域啦。洗衣機咧嗱，呢個位咧從幫你整好曬㗎啦。咁咧到時啊晾衫啊呢啲都係可以喺度進行嘅。咁隔離仲有一個鏡像嘅戶型咧，佢係完全係唔會受到西斜熱嘅喎。咁我哋而家行過去睇睇，就喺隔離啦。嗱，呢個咧亦都係98平嚟㗎。咁可以見到呢個露台咧，其實佢係完全都係唔受西斜㗎。而且呢邊咧仲可以望到一個180度嘅無遮擋嘅一個景啊，非常之靚喎。咁睇完我哋嘅露台咧，就睇翻我哋其他嘅呢個休息區嘅呢個戶型啊。同樣咧，右手邊一樣係做咗個乾濕分離嘅公共衛生間嘅。咁連接住就係一間兒童房啦。兒童房咧就會細少少嘅，咁擺翻張1.2米嘅床咧，亦都係冇問題。咁對面嘅話咧，就係一間客房啦。呢個客房咧，佢係做咗個飄窗位俾你嘅。亦都係擺翻張1.5米或者1.8米嘅床咧，都係 OK 噶。咁可以見到個採光咧，都係比較靚仔嘅喎。咁最後一間咧就係呢個主人套間啦，同樣係 set 咗一個主人衛生間俾你啦。咁呢個主人房嘅空間咧，會比剛才95平嘅要大啲嘅。同樣咧，佢呢度可以望翻出面嘅景咧，亦都係比較靚嘅喎。咁呢個空間嘅話咧，亦都可以擺翻張1.8米嘅床。咁喺我企嘅呢個位置咧，亦都可以擺翻個衣櫃，都係完全 OK 噶。好啦，咁多位觀眾朋友睇完剛才我哋介紹嘅所有戶型，你又中意邊個多啲呢？咁而家咧通過呢條視頻，只要揾 Andy 買上面提及到嘅所有單位咧，咁 Andy 會幫你哋墊全部嘅首期啊！咁呢期視頻咧就講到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期視頻啦，亦都會講翻呢度嘅大面積喎。我係 Andy，我哋下期視頻再見啦，拜拜。